就俾一個 situation 我哋，你要 improvise 嘅。譬如話，Angie 生日，你會送啲乜嘢？咁琳琳姐咧，作為佢嗰個角色，佢睇晒我哋嘅 backstory，佢咪會知道佢最中意乜嘢？譬如好似琳琳姐最中意係黃玫瑰。咁如果佢問我咧，咁我就會送一個黃玫瑰俾佢，作為生日禮物。咁譬如我咧，咁我又唔知道琳琳姐會送咩俾我喎，即係佢俾啲咁嘅 situation 我哋咧。Hello， 哇！啲花好靚啊！你哋真係有心啊！一個士多啤梨蛋糕，一個朱古力蜜桃蛋糕。同埋 Angie 成日都帶住黃色嘅花嘅，咁係阿 Pat 就中意黃色花咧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設定咗咧，其實嗰個黃色花咧係有一個意義嘅。咁如果你睇嗰部戲嘅時候咧，裏邊有一個情節咧，就係話 Angie 以前後生嘅時候咧，就去咗加拿大嗰度想結婚嘅。咁但係後尾佢就決定都唔好啦，因為佢都係好掛住阿 Pat，咁就飛翻嚟香港。咁喺嗰個人物小傳嗰陣時咧，就講阿 Pat 咧喺機場接佢嘅時候咧，就攞住一紮黃色嘅玫瑰花嘅。咁呢個咧喺戲裏邊係冇出現嘅，但係咧兩個演員知道咧呢個黃色玫瑰花對佢哋嘅重要性，咁所以咧佢哋每次一講一個黃色嘅玫瑰花咧，對佢哋兩個個角色嚟講咧係一個會心微笑嚟嘅。好 sweet。